阿曾太係嘛？係咪曾太啊？大佬啊！呢啲好想成日好上鏡啊！即係你影咗100張嘅你今日。好啊！好似你啊！你100張啦！有。係啊，其實我哋今日都頻撲空過嚟，今朝仲喺新會，今日跑咗幾百公里，又過嚟香港。阿串姐，我哋算犀利啊嚇，走咗差唔多500公里啊！我哋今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喺度祝好啦，只有情景在。500公里嘅路程都走到嚟呢度啊！我想問啊，如果你哋唔跳舞着燈，中唔中意着燈啊？定係就係講嘅氣氛好啲嘅 ？OK。大家好，喺呢度多謝下次蓮姐喺呢度祝次蓮姐生日快樂，而大家唱歌都係用個方式唱。
自備歌詞嘅元帥啊？邊位啊？啊？我呢度元帥。辛苦马云马云。
就
仲有咧就好多謝阿海哥啊，今晚咧特登喺澳門啦過嚟，同埋阿 Min 姐佢嘅朋友啦，多謝曾太 Jessie 德哥佢哋，即係佢哋真係好有心啦，真係話嚇。咁嗱，之後落嚟咧，我就希望咧邀請阿黃師傅，食埋嗰啖先，唔好緊張。慢慢啊，慢慢。好啦，我哋呢位黃師傅咧係氣功師傅黃雷黃先生啦，多謝你每次都咁支持，好多謝多謝。今晚就你諗啦 ，Sandy 嗰個生日快樂啦祝你啊！咁啊，你嗌我上嚟想做啲咩咧？你想做咩？做其實我哋乜嘢都唔想做。唔係啊。真嘅，咁有緣喺度講下啲身體啊。好啊好啊，我諗個個都做做。我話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啦。係。其實佢係想我上嚟表演下嘅。冇所謂，隨便。但係我其實就係氣功，我就唔中意表演嘅，我中意真係實事求是，有事嗰啲我就幫手。咁啊，咁呢個有事㗎。今日冇事嘅，個個都冇事嘅。大家都冇事嘅真係。咁啊，係啦。首先都同大家講下啦，其實講緊氣功嗰個分享啦，我有一個徒弟又妹妹嚟嘅。係。嗰個咧，妹妹你出嚟先。仲有咧，上一次咧，阿敏都感受下嗰啲咩叫氣，睇阿敏出嚟分享俾大家。咁啊，我唔使做啦。OK， 阿敏嗱，俾個咪你睇下先。俾個咪你講。威哥氣功。佢得㗎，好犀利㗎，上一次。我淨係知道嗰啲潮氣就得。阿敏，俾個咪你先。咁咧，其實我嚟分享咧就係。咁樣嘅，因為我就好忙。其實師傅成日叫咗我好多次去學氣功。氣功咧其實係要親身感受咧，你先知道佢嗰種個氣感係點樣澎湃。咁其實我在場嘅時候咧，我即係曾經見證過師傅表演過2次。咁咧師傅嘅氣咧係好澎湃嘅，即係當我哋咧在場咧，大家一齊去感受佢嘅時候咧，你感覺啲手啊、腳啊、手心啊，其實咧好快咧，你已經可以感受到佢嘅氣。咁其實氣功咧，師傅話好簡單但係其實咧我就覺得唔簡單。不過咧，我深信咧氣功係一定要去練先可以強身健體。咁想有好嘅健康、好嘅身體，其實喺未有任何病痛之前咧，就應該去練氣功㗎啦。咁好彩咧，我媽咪都跟個師傅學緊氣功嘅。咁佢都有翻嚟屋企咧教過我2下嘅。咁有時咧，我哋咧即係都會坐喺度咧，同佢一齊去試下氣功，去感應個氣。咁我嘅分享就係覺得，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，真係去感受下氣功係乜嘢咯。其實你當佢係一個強身健體啊，幫自己去令到身體更加健康嘅一種運動，其實就已經好好㗎啦。咁俾阿 Jody 分享下，因為 Jody 真係徒弟嚟㗎喎。俾啲掌聲啦！其實我就最懶嗰個，成日啲大佬鬧，但係都唔知我都唔想教你咁。係咪？佢喐下就鬧嘅，我又唔識表達喎，有時我都唔知點講。大佬都要你講啦。其實氣功咧係透過一個呼吸嘅啫，係冇咩特別嘅。不過大部分人咧就唔會覺得個呼吸係能夠帶動身體會健康嘅，所以咧大家希望大家都及早認識下氣功啦。氣功其實你揾你嘅最相熟嘅氣功師問下佢，氣功透過個呼吸令到身體有病嘅都能夠去治病嘅，係真嘅。所以我就好少會推廣或者各樣，因為我平時日頭都比較忙同埋都好多病人。好似尋晚有一個昏迷啦，昏迷咗已經入醫院，已經係冇得救。醫生話你如果有宗教信仰或者各樣啦，你哋揾你宗教信仰嘅嗰種方法去啦。但係去到都係太遲啦。今日就已經溫喉啦。咁今日溫喉已經昏迷咗好多人，佢當時冇事嘅喎，
係早一個禮拜覺得好攰好攰，咁突然間咧就入咗醫院就車乜嘢車唔到，但係呢兩三日急劇咁樣行嗰個體力或者個嘢都行過，同埋咧就已經嗰個腎已經衰竭啦，同埋嗰個肝已經衰竭啦。咁尋晚先揾我，去到大部分人都話去到最後啊，醫生冇得醫啊，先揾氣功，咁已經係遲嘅。希望大家咧有時間攞少少時間一個呼吸嚟嘅啫，呼吸流，我簡短又唔好嘥大家唱歌嘅時間，我簡短做幾下個呼吸俾大家。大家如果身體咧，如果我哋長得一個禮拜咧，其實身體係好多會改變嘅。咁當然啦，冇人教就比較係好難去到嗰個層次。如果有人教咧就好容易啫，透過呼吸，佢做幾下俾大家。大家如果有時間都可以喺屋企自己練。佢有好多突發性係你係慢慢好仔細咁樣去感受，全身都係脈同電同臂嘅。好，係咪？麻煩你揸住。好，大家留意下佢。好。使唔使大家跟住做？唔使。喺練功之前咧，我哋覺得即係同自己話呢啲全身放鬆、無張開得㗎啦，給宇宙嘅能量，將宇宙真理進入自己嘅下丹田咁就得啦。佢係脈同臂同暖嘅。OK， 或者做俾大家睇。其實咧，簡短話俾大家聽，一吸一呼就知道自己有冇病啦。一吸氣喺我哋嘅尾閭後邊上一吸，如果我哋身體裏面有嘢頂住，有嘢唔舒服，就證明我哋身體有嘢。當我哋呼氣，慢慢一呼喺前邊呼氣嗰段時間，感覺到我哋嘅氣有少少窒，其實我哋嘅內氣已經係唔夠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咁大家咧留意呢樣嘢，一吸一呼嘅啫。OK， 多謝阿Sandy，唔該晒。多謝晒黃師傅。跟住落嚟，我